好，大家好啊！嚟到咧今日嘅影片咧，就用一個超前嘅部署、超前瞻去同大家講啦。呢個董事杯同埋8週年紀念短途杯嘅報名名單。咁啊，點解特登咧就咁早講咧？就呢條影片咧係有個主題嘅，就除咗會略略講下啲參賽馬之外咧，亦都會講下而家香港馬圈嗰個報名嘅生態點樣。咁啊，首先咧就先講下呢場董事杯啦。嗱，一睇咧就知道浪漫勇士就報咗名㗎啦。咁啊，今季咧就新聞亦都講到明㗎啦，都唔遠征啊，留翻香港跑三冠。咁啊，真係都未知之數係咪浪漫勇士今季係最後一季會喺香港跑咧？咁樣呢個係唔知嘅。咁啊，但係浪漫勇士喺呢度咧，亦都唔係好壓抑嘅，因為佢都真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冇跑呢個1600啦。不過我都認為咧，從佢以往試短途集嘅嗰種前列名次過終點嗰種出閘嘅爽快我諗1600佢唔會話跟唔到個馬群嘅。不過你咁耐冇跑過1600咧，有嘅係新鮮感，但係比其他人嘅路程經驗咧，亦都真係呢一段時間少啲啦。咁啊，當然最強對手咁啊，梗係嗰隻遨遊氣泡啦。咁啊，但係你話祝願鴻運帝王標緻銀河金鑽貴人都係有力一爭，可以近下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場嘅董事杯咧係非常之好睇，好睇在咧係冇乜邊隻馬喺度咧係你會覺得係特別超班。浪漫勇士我哋成日話馬王，始終呢一啲嘅獎金路程嘅證明咧，都喺中距離嗰度攞啦。咁啊，真係1600太耐冇跑啦。咁而遨遊氣泡咧，其實又係已經講咗好耐話佢落腳慢咗㗎啦。咁啊，叫做上次就喺1600都贏到場香港一哩錦標啦。咁啊，但係咧繼續要同你跑1600，咁啊眼冚隻浪漫勇士，純講紙上數據佢都未贏過浪漫勇士嘅。咁啊，唔知輝哥咧，因為咧輝哥呢一場有隻陽光勇士呢隻扣女點樣配合咧？你諗下我都唔係好知。即係希望又氣泡就夠快啦前段我主觀意願覺得佢係唔係好1600㗎啦呢隻馬。不過就上次熬啲級數熬埋個前置嘅有利跑法咁樣翻嚟到。咁再數咧就係祝願鴻運帝王啦。咁鴻運帝王其實我覺得都唔係話真係完全冇得爭嘅，只要到時啲天氣稍稍變有啲變化地，呢隻馬又跑高啲嘅喺啲軟地黏地嘅情況。咁祝願咧，亦都係即係今季嶄露頭角。不過就當然喺正本戲預賽兩場都係得個近字。你話有啲好迫切性嘅威脅咧，佢又唔係嘅。咁係咪隻馬冇想像中咁高咧？你諗下，其實祝願雖然唔係阿劉生但係其實都係同佢有關㗎嘛。大家都知道，咁一對馬喺度，我諗佢都志在必得㗎啦。咁但係就要睇翻呢隻祝願咧，即係嚟緊跑係咪話會轉人啊？因為咧之前啲新聞都講咗話阿霍雲星應該會換走㗎啦。咁聽聞就俾巴道嘅。咁當然啦，而家呢個報名講緊係月尾嘅事。咁到時係咪寫包單係巴道騎咧？咁我又唔敢講。不過如果轉人嘅話咧，的而且確係俾咗啲遐想，大家究竟呢隻馬能唔能夠咧可以喺度咧憑個側身呢個情況底下咧去擊敗其他嘅對手啦。佢冇嘅咧就係嗰種一級賽嘅證明，但佢有嘅咧係年青力壯。我覺得廖康明喺保養啲馬嘅 form 嚟講咧，呢個馬房都係有一手嘅。所以即使失望咗兩次，今次再跑轉人都唔敢話劃死佢冇機會啦。同埋呢隻馬咧都畢竟係一隻跑法幾彈性嘅馬，佢唔係話好需要即係一定要留前鬥後或者放嘅，佢咬前少少或者留翻中間啲都可以跑到嘅馬嚟。最多人講嘅咧就可能呢幾隻啦。但係我覺得金鑽貴人咧，亦都係同遨遊氣泡個情況一樣，佢更加其實係前一兩季已經講話慢腳咗㗎啦。不過就一路都係同你
跑短途賽去食個級數，同埋之前又真係傷過一段時間啦，影響咗一啲操練嘅進度同埋個比賽嘅報名啦。今次都難得上到嚟呢個1600米，我覺得比較大機會就因為佢想避嗰隻嘉應高升啦。但係都不妨一試嘅，都講咗好耐話慢腳㗎啦。即係如果你話要搏佢喺度贏，呢個係難度非常之高嘅，因為真係要其他馬跑得好錯佢先至可以贏到。但係即係畢竟都要尊重啦，同埋你話呢個種，你話係長啲嘅，的確係會好啲啊。同埋如果你話真係短途想一哩，話唔定賺埋個跑法佢擺前啲走呢，可能係咪唔出奇㗎？標誌銀河嗰啲就邊線啲咯，我覺得。畢竟呢，喺今季贏嗰次就食咗啲步速嘅，前邊拉得快嘅嗰場就話捉完翻嚟呸都冇一次咧拉快啲。上次就初帶呢個開篷眼罩表現就一般啫。今次再嚟呢一場賽事跑呢，睇怕都係邊線，都冇辦法，跑法被動嘅馬就真係會稱低啲。美麗同享啊，同埋直線力山啊，嗰隊都係跑咗好多次㗎啦，即係喺度執下獎金名次啦。至於陽光勇士呢隻馬我都頭先講咗，好視乎阿輝哥點樣去同呢隻遨遊氣泡夾。既然都出得一對馬啦，你喺度俾其他馬房嘅優勢就係在於你可以出多一隻，究竟會點樣互動呢？我都好想知道。係咪遨遊氣泡拉快少少帶動隻扣女上啊？定陽光勇士用啲奇怪跑法擺前啲走呢？咁樣呢個都唔知。不過的確係一隻非常難跑嘅馬，喺疆口今時今日呢，好聽啲呢就叫做好肯掠好肯追，但唔好聽啲呢就係比較難控制到啊！呢隻馬疆口呢，畢竟都係比較重口啲啊。而且呢個頭啊頸啊都中意啷嚟啷去呢，唔係一隻咁易駕馭、咁易 handle 去跑到嘅馬嚟嘅。所以呢一次嘅董事杯，我齋睇呢係一場幾精彩嘅賽事㗎啦，相信，因為冇乜邊一隻喺度係好超前。如睇下你嘅情意結係咪浪勇啊、氣泡啊嗰啲啦，我覺得呢，暫時我都俾唔到意見啊。我真係比較中意嘅呢，就係落馬勇士咯。即係我畢竟我都認為一隻咁忠心嘅馬跑翻1600米，佢唔會話甩開個馬群咁遠嘅。我諗三甲點都要預翻佢一席啦。其他馬就到時再講啦。當然我都頭先講過呢一條片嘅重點呢，就在於嗰個馬，即係今時今日個馬圈個報名生態啦。呢場董事杯呢，都算啦，9隻馬，以往董事杯呢，的而且確係唔多馬出嘅，咁多年都。但係睇埋場8週年紀念短途杯呢，你就睇到哇，得個7匹馬跑。嘉應高升呢，就亦都唔多講㗎啦，呢啲即係睇佢贏幾多個馬位啦，冇健康問題，冇呢個際遇問題，佢基本上都可以翻嚟贏。我覺得佢就算留前鬥後，大外一氣都贏到嘅呢啲馬。你2、3、4嗰啲你就諗啦，究竟係美麗第一啊，舉步新風定點呢？舉步新風之前講話喂，去呢個杜拜跑亞喬斯短途錦標喎，會唔會呢場流呢？但係我相信有得同你搏隻嘉應高升，可能都搏咗先啦。頭先講嗰隻金鑽貴人上呢個一哩驕陽明，佢又係繼續跑短途嘅。你可想而知就係有啲馬房或者嗰啲馬主究竟佢係用一個咩嘅定位呢？就係究竟係盡量賺級數，寧願根本就短嘅，但係撈獎金多啊！即係串條 Q 啊，二分啲，即係二分二買啲好啊？定係真係佢有心去攻堅一場級際賽而去進行一啲嘗試呢？你會睇到個分野喺度嘅。至於呢一場賽事呢，上次精算暴雪呢，就叫做爆咗啲冷嘅胚啦。今次難啲㗎啦，我覺得上次嗰場都喺中間嘅過程，前面有啲馬拉散咗呢，都有啲影響到馬群嘅唔同際遇啊。我覺得呢一次可能都係驕陽明區搭嗰隻嘉應高升多啦。因為驕陽明區呢，如果你睇翻之前都叫做跑得翻，又有得上名，再結合埋季初啲試閘好差嘅表現，其實可能係今季純粹佢慢咗上力啫。去到而家1月份呢，我覺得驕陽明區都似樣㗎啦，呢啲進度。睇下點樣啦。但係當然啦，我成日講個報名生態，你諗下7匹馬，
如果咧數翻呢個馬會嘅頭50名馬匹咧，入邊其實佔得非常之多嘅短途或者係啲1400-1600米嘅馬啦。咁董事杯都算啦，因為素來咁多年嚟咧都係出唔齊馬嘅。但係以前8週年紀念短途杯，我記得咧係出馬係相對多啲嘅。咁當然啦，相對多啲嗰個年份係講緊跑直路啦。咁轉咗1200之後咧，係少咗啲馬跑嘅。咁但係再睇埋呢個頭50名馬匹嘅報名表咧，即係呢個高分馬嘅表咧，你就發現根本好多有能力有分數去跑呢場一級賽嘅馬咧，都係冇報。好似顏色之王咁，你話佢最近喺呢個楊子短途錦標跑第2啦，塞車啊追唔切嗰隻星際快車，但係其實99分要跑呢場一級賽一定得啦。咁再講嘅魔術控制又冇跑喎，呢場一級賽係咪？星際快車贏咗又唔跑啦。再數啦，已經係嗰啲維港智能啊、笑傲江湖啊嗰啲，其實都可以跑嘅，陸續無限。各方面有因為進度嘅問題，或者係講緊一個級數，可能而家真係唔夠跑咧，都唔肯報啦。再數嘅，其實有啲係上緊嘅馬係可以跑嘅喎，譬如康樂高球可以跑嘅。開心寶寶咧，呢隻好似之前我記得係啲出賽嗰度有咔哩咔啦嗰啲操練問題嘅。但係唔講呢隻，咁你包裝天將係107分，光年魅力嘅107分，係咪？即係絕對係有本錢去報呢啲咁嘅短途賽嘅。但係佢哋都選擇冇報。咁某個程度上，一嚟係怕咗家燕高升啦，二嚟就係其實好多今時今日嘅有分數有能力嘅馬咧，都選擇去跑一啲叫做1、2班賽事，盡量去撈一啲班際賽獎金去儲 win。就變相就唔係話個個馬主或者個倉會好肯上行啊，幫隻馬去上行一啲比較高啲級數嘅賽事。呢一個就係佢哋嘅抉擇，佢哋可能會覺得即係譬如有啲閘界分數佢82分，其實佢可以跑某啲3班嘅賽事咩重磅，多於佢走去試下一場2班賽咯。而家好多啲馬房嘅馬都係咧，就係盡量佢個分只要冇過到嗰條界，盡量都會跑低班賽事。如果唔係咧，我覺得根本呢一場8週年紀念短途杯咧，就唔應該係淨係得7隻馬嘅。咁當然另一個問題咧，我都有大概即係歸納到嘅一樣嘢咧，就係而家啲馬嘅上行分數個速度比較慢啊。一嚟就同個賽制問題啦，而家啲馬多，賽程係有限，好多時啲2、3、4班塞晒車，咁你報得邊隻又要攞優先出賽權去諗呢樣嘢嘅時候，除非你有一隻好超嘅馬啫，如果唔係你稍為強少少嗰啲，可能都已經喺2、3班喺度徘徊緊㗎啦。即係我覺得除咗要隻馬有能力之外，都好講個倉咧，究竟佢個部署手法究竟係點樣嘅？即係你夠膽死繼續喺嗰個班次入邊徘徊，而有啲馬成日見佢孭住啲130以上嘅磅咧，就變相佢哋上行嘅速度非常之慢。但係其實馬嘅里程係有限㗎嘛，如果你不斷去跑啲重磅嘅低班賽都好，其實跑到咁上下，隻馬開始就唔會點進㗎啦。而某個程度，當越嚟越多馬都喺呢啲咁嘅樽頸位嘅馬嘅時候咧，喺級際賽或者一啲頂班一班賽嘅參賽馬匹嘅數目咧，亦都會係減低。當然有啲朋友都會話：喂，既然如果佢有能力嘅重磅唔應該係一個問題啦。但我呢度想帶出嘅好多時係幕後。可能因為有時佢又要就翻個騎師，譬如嗰個騎師本身係潘頓或者報埋一個重磅騎師，佢想佢跑翻，咁咪報翻啲低班重磅嘅賽事咯。但係就變相，如果個個都係咁樣諗嘅時候咧，高班啲賽事咧就相對狹窄啦。然後咧睇嚟睇去都係嗰堆馬啦，會變咗做。所以每年咧。為咗抗衡呢個情況，上行速度咁慢嘅情況咧，4歲馬嘅引入咧，嗰啲咁嘅4歲賽系列咧，就係一個好關鍵嘅一點咧，
去令到唔會有青黃不接嘅情況出現。咁但係即係目前今季嘅4歲馬呢，就唔算話邊一隻特別壓一啦，暫時都係。所以呢個就我想帶出嘅問題呢，就係上行速度好慢啊！而家香港啲馬，佢哋加分呢，加得慢，加到咁高分呢，又未必好肯同你跑一啲叫做級制賽去試。咁不過講咁多嘢呢，係一個整體嘅觀察啦。但係你擺翻呢場嗰個備戰嘉應高升呢，你都唔可以話佢哋係冇原因嘅。嘉應高升真係好難去去打低嘅馬嚟嘅，屬於真係非常之強。即係變相就可能有啲馬，譬如驕陽名駒佢甘於衝個233嘅，佢咪報咯。但有啲馬主或者有啲倉，可能佢唔係好想冒呢個風險，可能同你搏多兩場都驚佢蝕咗個體質嘅時候，佢就唔報名啦，寧願進軍啲2、3級賽啦，都可能會有咁嘅情況。所以都係同大家傾下偈，分享下原來而家唔係冇高分馬喺度，不過因為唔同馬房嘅選擇抉擇，以及可能真係有啲操練喺嗰個 recover 嘅情況底下，未必報得切呢啲咁嘅1級大賽，令到呢啲戲馬呢好多時都好少馬跑咯。唔知大家認唔認同我嘅觀點呢？歡迎大家留言。